哇！又有嘢開箱啦。咁今次咧就唔係買咗新嘢，而係我之前咧就攞支咪咧就寄咗翻去廠嗰度整。咁而家咧就收翻啦。咁啊應該過咗3個星期啦。咁 Rode 嘅維修程序咧就非常之簡單嘅。如果你係澳洲嘅話咧，你上去 website 咁啊填翻個聯絡佢咧就會覆 email 俾你，話翻俾佢聽你有咩問題。咁佢通常咧就會即刻再 send 個 email 俾你咧，就係一份 form 嚟。咁你填翻嗰份 form 同埋你支咪咧寄翻俾佢，咁啊已經可以完成。咁如果你唔係澳洲嘅話咧，就揾翻當地嘅代理或者你買嗰間鋪去幫你做維修噶啦。好多包裝物料。咦？佢俾支新咪喎，寄翻去俾佢整嘅啫喎。佢唔整啊？寄翻支新嘅俾我。哇！真係喎，佢係寄翻支新咪俾我喎，唔係整喎，竟然係寄支新嘅俾我 ，unbelievable！ 咁我變咗又多咗 set accessory 咯。哦，係啦，咁就係 Rode 嘅呢支 Video Micro。咁我之前咧就係寄翻去俾佢整嘅，估唔到咧翻嚟咧佢係寄支新嘅俾我。咁我寄3個禮拜咁耐，點解咧？咁佢即刻寄俾我咪得咯。我哋嚟講一講咪啦。咁拍 video 咧就好緊要嘅個收音。咁呢啲啦，其實呢啲係shotgun 咪啦，其實都係。咁呢個係小型嘅 shotgun 咪啦，咁啊有啲大粒啲啊。咁而呢一隻咧就係其實係啲 studio 嘅咪嚟。咁如果你見到我呢一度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啲 Type 咪嚟嘅。咁3種嘢咧有咩分別咧？咁首先我講呢一個 shotgun 咪啦。咁其實咧呢一支咧就係我最中意攞嚟拍 video 用嘅。就咁插咗條 cable 啦，咁啊落翻佢呢個 mount 啦。咁咧佢就可以插喺你個相機隔離，咁啊放翻喺個 hotshot 位啊。咁啊指住你嘅時候咧，咁咧就可以做到一個收音嘅效果。佢嘅好處咧就係你唔需要有條線，好似呢個咁樣，有條線咧要駁住部相機，咁啊比較唔方便啦。如果你駁住條線，咁呢個 shotgun 咪咧就因為基本上支咪喺部相機附近，咁所以咧就冇呢一個麻煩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距離部相機非常遠嘅時候，咁佢都會有機會收唔到啦，或者都收得唔清楚啦。咁呢個係 shotgun 咪嘅好處或者係壞處啦。咁呢啲係 studio 嘅咪啦。佢嘅唔好處係咩咧？呢啲類型嘅 studio 咪咧，當然都係要駁線㗎啦。咁我呢一個咧，佢另外咧就可以錄多個 channel 嘅。咁呢一個係一個好處嚟嘅，即係佢可以唔需要駁住部相機嘅情況下，佢自己錄咗先。咁然之後將個聲音咧就揼翻喺條 video 度，喺你 edit 嘅時候。咁呢一個係 Zoom 嘅呢隻嘅好處啦。另外一個唔好處咧就係咧，佢嘅收音個範圍咧其實係好細嘅。喺支咪嘅呢一個範圍裏面咧，佢收嘅係 OK 嘅。我嚟到佢呢一個距離咧，基本上已經係唔 OK 噶啦。因為如果你開得大億，你開個收音收得大嘅話咧，係會收到好多側邊唔同嘅聲嘅，因為個指向性唔夠高。而呢啲 shotgun 咪咧，基本上佢嘅指向性非常之高嘅，咁所以咧佢側啲嘅呢一個係正面嘅射向個位啦。如果我喺佢後面咧，基本上係冇聲嘅。側少少都還可以，咁啊當然每一支咪個特性都有啲唔同啦。就算 shotgun 咪嘅側邊嘅收音嘅個角度都係有唔同嘅。咁 Rode 呢隻咧，我係覺得非常之好嘅，啱晒拍 Vlog 用嘅。咁而呢一啲夾嘅 Type 咪咧，當然佢唔可以距離好遠啦，個支咪個距離。咁有陣時我咁樣講嘢嘅時候咧，把聲係會怪嘅。咁如果你用呢啲咧，基本上係要咁樣用。即係變咗係一支訪問咪。如果我嚟拍 video 嘅咧，就係呢3種咪係最多啦。咁大陸咧都有廠做呢啲 wireless 嘅夾咪啦，咁樣咧就係非常之平噶啦。但係咧
其實我品質係非常之差。Wireless 嘅呢一類型嘅夾咪咁啊，建議你真係買好啲嘅。Rode 係有出到呢啲嘅 Tight 咪，仲有 Wireless 嘅添有。我呢條片係咁多先，遲啲再同大家講下拍片嘅工具啦。拜拜。